屬於黃衫嘅傑志定還是係藍色衫嘅東方沙龍呢？嗱，比賽喺上半場嘅時間咧，傑志係比較主導嘅比賽㗎。咁先有一次機會就盧君儀嘅傳中，艾力士頂高。倫哥嘅比賽狀態呢，絕對係傑志係稍稍佔優㗎。咁但係勝在東方一班球員啊，作賽經驗豐富，喺個策略上邊係幾成功啊！團重兵做個防務工作，咁令到傑志嘅埋門呢個 web 度減低。咁啊，基奧雲尼俾咗阿迪高，哇！呢個長程炮都嚇一嚇門將個黃振鵬嘅。喺法定嘅90分鐘裏邊呢，其實大家都有唔少嘅遠射，咁特別咧，大家都冇辦法咧生波製造到啲咩好具威脅嘅埋門啦。咁啊都要靠啲遠射啦，冇辦法猜得入禁區。我見到好吸引咗好多嘅球圈中人啦，當然包括咗咧就係東方沙龍嘅總監梁手指咧，都係座上客嚟嘅。你有個長程炮，我都有。呢球波一射埋嚟嘅時候，保羅有少少個甩手，射得好勁嘅呢個波啊！阿林柱基咁啊，但係咧巴倫古數離遲一步。雙方門將呢場比賽都有啲不穩嘅表現㗎，包括呢邊保羅啦，同埋嗰邊嘅黃振鵬。咁啊比賽其實咧原本喺呢個90分鐘咧，其實都睇嚟咧打和機會好大。咁當然最終亦都係0-0啦。咁但係出現喺一個咧就係當時去到法定時間最後時刻咧嗰個變數喎，因為巴倫古數咧就埋嚟侵犯咗對方嘅黃志聰啦，結果球證2黃1紅咧將佢驅逐離場。咁啊跟住呢邊啊打多一個人之後咧個形勢好翻啲啊！喺完場之前諗住搞掂啦啩，哎呀真係慘啊！伊達喺門前用右腳炒高咗，右腳係爭啲嘅，咁但係哇睇下個大鐘89分幾鐘㗎啦，咁樣錯失咗個黃金機會。東方沙龍方面咧，就係名譽會長嘅林建明先生啦，亦都咧今日有嚟捧場㗎。我哋睇咗102分鐘先可以分到勝負㗎。咁啊當然咧就打少個傑志咧就完全咧係改變晒嗰個態度啦。咁佢哋變得比較被動啲啦，保守些少。咁基頓咧藉住呢個角球咧揾到個埋門機會，亦都出界嘅。最後亦都將呢個高大嘅中鋒咧係馬里士打換咗入嚟，無疑真係令到東方係多咗個牽制作用啊！咁啊間接令到基奧雲尼咧嗰個參與度更加高。呢個頭槌都近磅㗎，比較矮嘅黃洋啊，咁樣俾佢頂到，不過頂到波底嚇。咁東方沙龍亦都有啲靚遠射㗎，咁啊基奧雲尼咧始終都係今屆佢哋球隊裏邊咧就入波最多嘅球員。咁啊講埋門嘅質素咧，始終佢都咧係咧就係比較理想嘅一位啦。咁啊先試一試隻腳先啦，左腳啦，不過佢射波都好好，呢個波真係唔爭得遠嘅。場邊啊即刻彈晒出嚟，哇！真係估唔到，亨利做咗英雄，一通坑渠跌晒喺度。咁啊球證話佢插水冇事喎，呢邊陳文輝唔知做乜嘢，咁樣啊交咗俾世榮。世榮整個遠點波，其實得一個嘅基奧雲尼喺度，咁樣俾佢咧用個頭搞掂。哇！完場之前真係靠晒佢一頭一錘定音啊！我再睇下陳文輝呢個波真係頗為大意啊！咁啊好整以下咁樣，突然間將個波交咗嚟世榮嘅腳下，斬個波靚㗎其實。咁啊而呢就係喺騰空方面啦，基奧雲尼亦都比起丹尼啊更加理想，咁結果壓住嚟頂啦，搞掂。東方沙龍結果以升班馬姿態能夠攞到今屆嘅足總杯冠軍，恭喜晒！好，各位歡迎收睇呢係星期一嘅狂熱足球頻道啦。咁頭先呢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就係呢一個嘅東方沙龍呢係喺大球場呢就加時嘅情況底下呢係1-0呢係擊敗咗呢一個嘅傑志呢係攞到呢一個嘅足總杯嘅冠軍。咁喺開始節目之前呢，咁我首先就回顧翻上一個禮拜嗰兩個節目先啦。咁經過咗嗰兩個節目之後，其實都有一啲嘅即係球迷，即係有一啲嘅網友呢係反映咗俾我聽嗰兩個節目嘅一啲少少嘅意見。咁首先呢，其實就係嗰個收音嗰個問題啦。咁啲網友就話呢，其實呢聽落去呢就好細聲嚇，好細聲咁。我事後去聽翻之後呢，我都發覺原來即係我本身用開嗰支咪呢太雞啦，係嘛？咁我都預料唔到啊，所以呢，我今日呢已經係換咗一支係高少少，即係 high quality 少少嘅咪呢。應該頭先試過幾次，嗰個收音都係好過呢一個上次嘅。咁如果再有問題嘅話，歡迎大家都係繼續係俾意見啦。咁第二個就係嗰個時間嘅問題啦。有啲人就話
即係會頗為悶嘅。如果我兩個節目都係咁樣喺度噏一個鐘嘅話呢，係比較悶嘅。咁就建議我縮短嗰個嘅節目時間。咁我都認為係即係喺初期嚟講，我都即係接受嘅，都其實都應該嘅，因為呢，畢竟就係話我一開始做嗰個節目啦，可能嗰個生硬程度啊，甚至我講嘢冇咁動聽啊，咁如果聽一個鐘嘅話呢，真係可能會係比較悶嘅。咁所以呢，我諗呢，我就唔去特意限死咗我嗰個節目時間有幾長啦。咁我講晒我嘅嘢，咁就完啦。咁樣會可能比較係即係靈活少少。咁就大家可以繼續俾意見啦。咁我亦都希望咧可以收到大家嘅意見嘅嚇。咁大家喺嗰個嘅Facebook 嗰個 chat room 啊，甚至係其他渠道，大家都可以揾到我，即係可以留低意見㗎啦。咁就首先當然就講咗，今日都係講大概兩樣嘅主要嗰個問題啦。咁首先就講咗呢一單先啦。咁就傑志就唔可以做呢一個嘅雙料冠軍啦。咁佢淨係攞咗呢一個嘅聯賽冠軍嘅啫。咁其實成場波我自己喺大球場睇呢，傑志喺未打少一個人之前呢，其實嗰個形勢同東方係5-5波嘅，係5-5波嘅。咁雙方其實今季後嗰兩次嗰個對賽呢，其實都係有一個咁嘅情況會出現咗，就係好膠着場波係，即係雙方都有一啲埋門機會，但係都把握唔到。咁最終其實雖然話東方今季係新升班啦，但係其實佢哋打出嚟嗰個 form， 尤其是係喺呢一個嘅高尼路接掌翻東方之後呢，其實睇到東方嗰個氣勢係好過李健和教嗰陣時好多，所以其實話呢場波都係5-5波啦。就算係90分鐘，如果嗰陣時係11個打11個呢，我都同我幾個朋友都覺得哇呢場波哇睇咗落去，哇呢場波要加時嘅喎，甚至射12碼嘅喎。點知就巴倫古數一個好魯莽嘅一個決定，就將成場比賽改寫咗，係嘛？成個加時30分鐘，基本上係即係30分鐘都係呢一個嘅東方呢係撳住呢一個嘅傑志嚟打㗎啦。咁揾咗佐迪打最前嗰個位啦，咁就無疑嗰個活力佢就唔可以有可能有巴倫古數咁有活力㗎啦。尤其是呢一個嘅佐迪，其實喺嗰場嘅亞協杯啦，佢都搏咗90分鐘啦，差唔多90分鐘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即係唔可以太過牽強，要佢喺呢一個比賽裏邊呢再太高要求。咁當然最成功，東方最成功當然就係頭先阿積 Sir 都講咗啦，就係東方換咗阿馬亞利士打入嚟之後呢，其實傑志嗰個防守係更加之辛苦，係嘛？尤其是高空波，基本上張健真呢都打唔翻佢喺亞協杯嗰陣時一夫當關嗰個表現啊，佢都打唔翻一夫當關嗰個表現。相反就係話列斯奧，當然列斯奧就真係呢一個嘅傑志嘅嗰個嘅防守嗰個中流砥柱嚟㗎啦，係嘛？咁高波咁樣去空襲傑志嘅防線呢，其實見到其實傑志嗰個防守都逐漸去到尾，即係去到加時嘅尾段咧，都開始鬆散啦。咁當然最關鍵嗰一腳就係唔知陳文輝做乜嘢啦，係嘛？陳文輝嗰一腳其實就搞死咗呢個傑志啦，係嘛？佢嗰個波都唔知佢想點啊，基本上冇人逼佢，冇人點佢，求其一腳咁樣一腳咁就送咗俾係嘛阿榮哥，咁出個波咁就俾基奧雲尼咁就收死咗呢個傑志啦，係嘛？咁當然
另外我想講嘅即係另外一個焦點都係今日嗰個主題嚟嘅。咁有兩個啦，當然就有兩個嘅兩場嘅比賽去講我今日嗰個話題啊，就係容哨或者叫做我唔敢話叫黑哨，係嘛？因為可能佢唔係黑哨，佢係派膠嘅啫，係嘛？佢係派膠，係嘛？亂嚟，係咪先？咁點解話佢亂嚟啊？咩證據話佢亂嚟啊？首先我唔知有冇球迷，即係有冇網友係有入場睇呢場波啦，係嘛？吳超國嘅好多判決呢，其實我自己作為傑志球迷呢，我覺得佢對傑志係不利，係嘛？有一啲佢俾即係譬如有一腳嘅攔截啦，我唔記得咗係邊個，佢俾咗牌俾傑志嘅球員，但係同一個嘅 situation 係喺東方嘅球員嗰度發生嘅呢，佢係冇俾到牌俾東方嘅球員。仲有一啲判罰呢，其實呢係好呢一個即係好牽強同埋好無厘頭嘅，都唔知點解你吹我，係嘛？咁所以其實香港嘅球證往往俾人為人詬病，就係話首先佢跟波跟唔貼啦，係嘛？其次就係有陣時啲判罰係好具爭議性㗎啦，係嘛？咁最記憶猶新嘅當然就係即係最影響深遠嘅近期，當然就係大埔，係嘛？嗰個補上補令到大埔降班啦，係咪？咁呢啲大家都歷歷在目嘅，係嘛？咁我都唔喺度多講啦。但係就係話佢嘅判罰有陣時就令到呢一個嘅球賽嗰個流暢程度，係嘛？一個球證佢係應該可以好好咁掌握到嗰個球賽嗰個節奏，係嘛？喺嗰個判罰裏邊係應該係令到兩邊嘅球迷都信服㗎嘛。但係吳超國尋日做唔到啦。另外嗰邊廂嗰個旁證，係嘛？即係近傑志球迷嗰邊嗰個旁證又係烏哩單刀嘅，我又唔知佢舉咩嘅有陣時，係嘛？咁所以一個球證佢係主導咗呢場比賽，當然佢嗰個判罰係唔足以，我自己覺得唔可以賴球證傑志輸今場波，唔可以賴球證。但係佢嗰個判罰有陣時係我覺得係比較係嘛烏哩單刀咗啲嘅，係嘛？咁講翻東方啦，今季其實啱啱升班上嚟係李健和執教嗰陣時咧，其實東方打落去咧係冇咩譜嘅，係嘛？首先就冇咩譜啦，係嘛？又打出嚟冇咩氣勢嘅，係咪？咁係咪今季咧？其實我都唔記得咗，首循環傑志係贏到東方嘅，但係嗰個比數我唔記得咗。但係嗰陣時我就覺得，咦，東方今季如果有呢一個升降制度，佢都牙煙喎，係嘛？打出嚟係嘛？亂晒龍嘅，防守冇 form 嘅，係咪先？但係去到高尼路執教嗰陣時咧，其實咧呢個問題咧就解決咗啦，係嘛？當然啦，有陣時大家入場睇東方咧，有陣時唔係睇波嘅，係睇嗰兩個人咧，睇下高尼路同埋阿衛倫咧行出嚟嘰哩咕嚕嘅，係嘛？有一次就唔知係咪南華對東方啦，係嘛？半場啊指住個球證係咁肥，係咁肥，係咁肥啊！有陣時大家入場係睇呢啲嘢，我點解我咁記得呢？因為呢嗰日個第四裁判係羅碧芝啊，佢嗰個第四羅碧芝呢，成日要去撳住嗰兩個野火油墨，係咪先？咁所以令到我呢都係有一個好深刻嘅印象喺度啦，係嘛？咁當然啦，縱觀翻睇成場波，其實東方係值得攞冠軍嘅，係即係因為佢打出嚟嗰個，其實你唔好話打少個啊，打少個嗰陣時我都唔覺得傑志要咁被動，係嘛？即係完完全全係冇得打嘅，咁呢一個就已經係一個勝負嗰個關鍵啦，係咪？咁當然啦，唔知係咪因為週中打完呢一個嘅亞協杯，咁令到傑志喺體力消耗方面呢，係嘛？咁就相對嚟講，東方呢會係着數咗，係咪先？
咁攞完呢一個嘅足總杯之後啦，咁東方咁就攞到嗰個嘅亞協杯附加賽嗰個席位，係嘛？咁佢就將會對住呢一個嘅東方會對呢個南區，而南華就會對飛馬。咁到時呢，都希望大家可以入場呢係支持，係嘛？撐下本地足球啦。咁兩場波都精彩㗎，我覺得爭嗰個亞協嘅席位。當然啦，而家港職聯嗰個問題到底有幾多球隊參與呢？其實大家都仲係即係擔心嗰個地方，但係無論點都好，爭咗呢一個亞協嘅附加賽席位，我諗對於嗰4隊球隊嚟講呢，佢哋都會爭呢個亞協杯嘅附加賽席位。咁萬一真係有一隊唔玩嗰陣時，即係攞咗附加賽席位唔玩嗰陣時呢，就會由亞軍補上，係嘛？咁如此類推嚇。咁當然啦，另外一個大家今季嗰個賣點就係呢，乘住大埔上季嗰個推銷手法啦。咁今季呢，其實呢，東方都係繼續行呢一套嘅策略嘅，又係好多 level 嘅，係嘛？喺開賽之前呢，已經有一紮呢，其實就係企咗喺門口嗰度呢，係做啦啦隊㗎啦。咁及後入到去呢，其實呢，喺東方嗰兩邊陣營呢，其實都有一紮嘅啦啦隊呢，係成場喺度呢，係幫球隊吶喊助威嘅。呢一個呢，今季好似就係得東方先有啫，咁其他就好似冇。咁我冇睇過元朗嘅比賽，我唔知元朗有冇，係嘛？南區又冇嘅，太陽飛馬都冇。但係太陽飛馬嗰個其實我更加中意嘅嗰個推銷手法，係嘛？佢個推銷手法就係又係好似傑志南華咁有首主題曲，跟住就其他嗰啲咩飛馬 TV 啊之類嗰啲。咁我覺得呢一個其實呢一個咁嘅推銷手法呢，仲好啲，好過你成日都係咁揾扎 Lemo 出嚟，係嘛？咁當然啦，下季睇下可唔可以見到太陽飛馬打呢一個嘅亞協杯啦。我諗呢，如果俾太陽飛馬打嗰個推銷手法呢，即係嗰個宣傳啊落力嗰個程度呢，應該會比其餘都唔會比南華細嘅，其實嚇。咁最後喺度再恭喜東方成為呢一個嘅足總杯嘅冠軍。咁銀牌冠軍就南華啦。咁另外呢，就係呢一個聯賽冠軍就係呢一個嘅傑志。好，咁再講落去榮哨，譬如既然個主題係榮哨 everywhere， 咁第二個榮哨喺邊度呢？咁大家睇到啦，就係呢個德國杯嘅呢一個決賽，咁就係呢一個拜仁慕尼黑主場，即係唔係得拜仁慕尼黑對住呢個多蒙特啦。咁點解話榮哨呢？其實成場波因為我嗰日睇完足總杯決賽之後呢，其實因為我去酒吧睇啊，咁我其實睇完之後呢，其實我成個人呢都好攰啦已經。咁我翻到去其實如果我即係睇嘅話呢，我可以睇到德國杯嘅下半場嘅。咁呢個問題呢，其實都喺下半場嗰度出現嘅。咁個問題喺邊呢？大家睇到呢張相啦，呢張相當然就係俾人係改過㗎啦。咁呢張相呢，其實就係話當時拜仁嘅球員班迪啦，咁就喺白界線嗰度呢，疑似喺白界線嗰度呢，係撈翻個波出嚟，但係呢，其實呢係過晒白界啊！大家睇到㗎啦，係咪先？過晒白界㗎啦，但係呢，球證就肆意繼續。咁當然啦，賽後呢，其實呢就好多輿論喺度辯駁啦，究竟呢球波有冇越位啊？有冇過白界啊？大家都喺度講。咁其實呢，見到呢，你喺好多討論區啊，甚至其他嗰度呢，你見到呢，拜仁嘅球迷呢係理屈詞窮嘅，係理屈詞窮嘅。基本上呢，佢哋係拗唔掂㗎啦，係嘛？好啦，話冇過八界，咁啊拗啦，俾晒圖你啦，係嘛？跟住又話人哋越位喎，跟住又俾張圖你啦，話冇越位啦，係嘛？越咩位呢？係咪？咁又係冇越位喎，好明顯，係嘛？咁最終就呢一個拜仁咁就贏咗呢個德國杯啦，憑住湯馬士梅拿同埋洛賓喺加時，咁就
贏咗呢個德國杯。咁當然賽後就好多輿論啦，但係喺德國再一次就掀起嗰個討論嘅熱潮。你唔裝鷹眼，你都整個底線裁判啦，係嘛？如果有底線裁判呢球，當然就未必會誤判啦。但係呢，喺歐聯呢，其實大家都睇到嘅，呢一個嘅歐聯嘅比賽，有陣時底線裁判呢，企喺度瞌眼瞓嘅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乜嘢都睇唔到嘅。咁所以當然最好嘅就係用科技執法啦，但係就唔係好多個國家都首先就係有錢裝個鷹眼啊。德國唔裝就係因為部分球會呢係俾唔起錢裝呢個鷹眼。咁第二呢，就係話呢個就係白里達嗰個論調啦，就係誤判係足球比賽嘅一部分，冇咗呢一個誤判呢，咁就唔係足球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咁呢一個就球迷自己判斷啦。咁到底大家要接受誤判啦，定係唔接受誤判呢？係咪？咁當然啦，唔輪到即係唔係你做受害者嗰陣時，咪屌誤判係足球一部分啦。但係當個誤判喺你度嗰陣時呢，你又唔係咁講噶啦。我唔信有正義，嗨，係嘛？好啦，咁第一部分就講完啦，咁跟住呢，就講第二部分啦，咁就講呢個阿仙奴9年之癢。哇！呢9年呢，真係我識嗰啲阿仙奴球迷呢，每季都經歷呢一個嘅大起大落㗎，係嘛？我諗呢幾季其實阿仙奴嘅球迷呢，都係經歷呢個大起大落㗎啦，因為基本上嚟講呢，阿仙奴呢都係季初好勁。跟住呢，季尾係得嘅，係嘛？每逢去到2、3月呢，就係阿仙奴最唔想度過嘅月份嚟㗎啦。因為呢，嗰陣時呢就會係首先聯賽杯就已經出咗局啦，係咪？咁去到2、3月嗰陣時，可能阿仙奴仲有爭標希望㗎喎，可能3線㗎喎。嗰陣時仲係足總杯聯賽杯，唔係足總杯聯賽同埋呢個歐聯。但係去到呢一個嘅2、3月之後呢，就會逐樣輸。係嘛？咁甚至呢，就係話俾你聽呢，一個禮拜呢輸晒3樣嘢，係嘛？咁當然呢一個呢，就我識嗰啲阿仙奴球迷呢，佢哋都好痛苦、好悲情㗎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呢，今季終於呢，就攞咗個足總杯啦。咁我站喺一個中立球迷度啊，我唔以一個車路士嘅球迷嘅立場去講呢。其實就雲加，當然，我即係去深入了解阿仙奴嗰陣時呢，其實就啱啱好呢，係雲加開始行呢一個嘅英超嗰陣時呢，行呢個青年化嗰陣時呢，係去留意阿仙奴嘅，因為呢，喺嗰一季之前呢。我係好少可有得睇英超，因為嗰陣時仲喺有線啦。咁我嗰陣時就只係有撈啫。咁我啱啱睇波嗰個時期就係 ESPN 仲播緊歐聯嗰陣時，咁你知道都有一段頗長嘅歷史。咁我喺嗰陣時間，當然我唔係嗰個時間先接觸足球啦，但係呢，就喺嗰個時間我先開始呢係有得睇波，其實即係有得成日睇波，每個禮拜睇波。咁嗰陣時其實我覺得，如果我唔係早幾年睇波嘅話，咁我可能真係會中意咗阿仙奴嘅喎。嗰陣時我講真嘅喎，我唔係抽水嘅喎，我真係有機會中意咗阿仙奴嘅喎。我嗰陣時即係列文第一季仲喺。即係列文仲喺阿仙奴嗰陣時啊，即係第一年行年青化嗰陣時，因為嗰陣時我扯開少少啦，咁因為嗰陣時撈呢，淨係得呢一個嘅歐聯，得呢一個嘅足總杯之類嗰啲杯賽有得睇。咁我第一場波呢，其實呢就係喺呢一個車路士對華倫西亞，咁就係嗰一場波令我中意咗車路士啦，更加令摩連奴成為咗我嘅偶像啦。就係咁啦。咁如果我唔係咁樣嘅話呢，
我可能真係中意咗阿仙奴都未定。咁點解我可以咁清楚記得我嗰季嘅阿仙奴呢？因為呢，我而家因為呢個其實就係有線同撈嗰個分野。撈嗰啲咁嘅宣傳手法，宣傳英超啊、嗰啲大戰啊之類嗰啲嘢呢，我係記得好清楚嘅。咁相反啦，有線嗰啲 hea 咁樣 promo 嗰啲，咁我真係一個我都記唔到，係嘛？即係撈第一年買咗英超，佢嗰個9月去挑選嗰啲焦點大戰，然之後去做一個 promo 嗰啲咁嘅對白，我都仲記得啊，係嘛？第一場係嘛？第一場英超第一週第一場比賽係嘛？新特蘭對熱刺，佢嗰個 promo 嗰個對白，我對呢一刻我都仲記得啊，係嘛？堅尼重返英超，帶領新特蘭主場硬碰熱刺，係嘛？咁最終嗰場波係贏1-0啦，係嘛？早拍嘅入波，係咪先？哇，扯到好遠啦！講翻呢場波先，呢場波呢，其實呢，阿仙奴都係飽食驚風散嘅，嗰啲死球嘅眼神防守呢，真係好可怕，係嘛？頭10分鐘已經輸緊2球啦，係咪先？俾居迪斯、戴維斯同埋呢一個車士打各入1球啦。咁其實10分鐘嗰陣時呢，阿仙奴係輸緊2球嘅，係嘛？2個死球就已經搞死咗阿仙奴啦，係嘛？咁當大家都以為，阿仙奴又冇冠嗰陣時呢，就有一個人救咗呢一個嘅阿仙奴一命，嗰個呢，就係圖中大家見到噶啦。呢個係邊個呢？呢個就係布魯士嘅乖仔亞力士布魯士。咁佢點樣救咗阿仙奴？救咗阿仙奴呢，其實都就係佢喺禁區邊輸咗個罰球，一個好魯莽嘅攔截，輸咗個罰球。咁就俾辛迪卡蘇拿呢一個妙射呢，中眉底呢彈入呢，咁就追翻成2-1。咁當然下半場佢又雙出埋添，亞力士布魯士，咁就換咗一個真係想當年，其實喺一啲即係繼費古魯亞之類嗰啲另外一個深水炸彈，呢個叫麥沙尼，係嘛？咁啊換咗麥沙尼入嚟之後呢，下半場就輸多球，咁啊更加唔使講加時基奧特嘅靚後抽，係嘛？咁就俾艾朗林斯係即係追翻成即係反超前成3-2啦，係嘛？咁當然啦，我哋去中觀講翻阿仙奴今季嘅表現，當然如果用文傑嗰個角度呢，就唔合格㗎啦，係嘛？但係就當然打破咗9年之癢呢，其實對於好多阿仙奴球迷嚟講呢，都會好開心、好亢奮，甚至有啲輕佻嘅態度嘅部分阿仙奴球迷，係嘛？咁當然啦，呢啲都要取決於其實就係今季啊，甚至呢5-6年嚟呢，俾各方面嘅球迷嘅挑釁，嗰個怨氣呢係積聚得太深啦，咁令到呢係阿仙奴嘅球迷呢，喺今日呢就一次過呢爆翻晒出嚟，係嘛？咁當然大家睇到啲討論區呢，阿仙奴開火嘅對象呢，會係佢嘅同事宿敵，唔係車仔，係熱刺，係嘛？睇新聞都知啦，阿仙奴呢依家呢就為熱刺整咗一個無冠嘅計時器，係嘛？就睇下熱刺幾時攞冠軍。咁啊，真係呢啲呢，我可以話俾你聽。咁當然啦，呢啲呢其實就無限輪迴嘅，係嘛？大家利是呢，下年呢，呢一個熱刺攞個聯賽杯，甚至攞個足總杯，跟住你下年冇冠軍，佢又同你玩過，係嘛？咁大家鬥玩，係咪先？咁啊冇乜意思嘅，係咪先？咁當然啦，呢啲其實都係堅力嚟嘅啫，玩啲噱頭嘅啫。但係呢，有啲行為呢，其實呢，我唔知英國嗰邊係咪興咁樣啦。如果有住喺英國嘅球迷或者網友呢，可以即係 chat room 話翻俾我知。咁韋舒亞呢，就公開表示呢，熱刺球迷係 shit。咁當然佢嗰個問題就係熱刺球迷係咩啦？佢問球迷，
咁球迷就話 shit， 咩係 shit 啊？咁又話熱刺球迷。咁呢啲咁嘅辱罵性啊嘅嘢呢，其實呢就最好唔好喺呢一個嘅球場出現啦，係嘛？咁其實你咁嘅行為同艾迪巴約狂奔90碼呢係冇咩分別嘅啫，係嘛？你一樣係傷到球迷嘅，即係球迷嘅自尊心嘅，係嘛？咁呢啲你用實力去證明係啦。熱刺攞咗咁耐，都係幾年前攞咗個杯仔，我今年攞個足總杯，下威威咁樣就得啦，係嘛？下年真兵再嚟過，係咪先？咁阿仙奴即係有咩要執啊嗰啲呢？咁就留翻俾文傑，大家聽文傑嘅傑出阿仙奴啦，係嘛？咁我都係主力，係嘛？講下車仔，係嘛？同埋講下其他有趣嘅新聞俾大家聽。咁呢，去到即係今日呢兩個嘅主題呢，我都大致上講晒咧。但係呢，我就即係做一個節目嘅預告啦，同埋宣佈一啲消息啦。咁首先呢，其實就呢一個嘅雲高爾呢，我頭先睇手機呢，好似就話已經正式宣佈咗上任啦。咁各位曼聯嘅球迷有咩意見呢？咁大家當然可以係嘛，喺狂熱足球嗰個 fans page，你可以發表呢一個意見嘅。咁同埋我都再一次呼籲啦，係嘛？狂熱足球係有一個遊戲同大家玩嘅，係嘛？咁大家可以詳情呢係上去呢一個嘅fans page 係睇下，即係呢一個嘅詳情係點樣。總之呢，嗰個抽獎活動呢，夠300個 like 就會自動開始㗎啦。放心，抽籤呢，如果我做到嘅話，我係會做直播嘅，所以呢，請各位球迷放心。咁禮拜五車路士專區嗰度呢，我就會係即係由於球季完結啦，咁呢，我禮拜五嗰個主題呢，暫時定咗呢，就係摩士門生嘅發展。咁就同大家講下呢，係摩連奴門下嗰幾個門生究竟係嘛，個發展係點呢？其實我真係忍唔住，我真係想今日講嘅有一個，但係呢，我驚呢禮拜五呢就冇嘢講，所以我留翻禮拜五再講，係嘛？咁我俾啲 tips 大家，嗰個呢，嗰個人呢，如果計埋今季呢，已經搞 round 咗呢3支嘅球隊㗎啦，佢搞 round 嘅球隊呢，遍佈呢一個歐亞洲嘅，其實嗰支球隊算唔算亞洲呢？我計埋佢亞洲啦，如果唔係呢，我揾唔到嘢講啊，揾唔到嘢鬧佢嘅，係嘛？咁今日呢，節目時間呢，我諗呢就差唔多啦。咁呢，原來傑斯呢就做埋副領隊嘅，咁我睇下今日嗰個節目嗰個控制啊，嗰個聲線啊，甚至就係嗰個係 JTV 啊，順唔順暢啊？咁希望大家呢係可以好似即係繼續係好似上次咁呢，係俾啲意見嘅。咁今日節目時間呢，就到呢度完啦。咁我哋禮拜五車路士球迷頻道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